大家好啊，又係我高進，歡迎嚟到高進 channel。今日嚟到邊度？見到咁靚嘅地方，梗係我哋嘅偉大祖國中國啦。好，嚟到中國嘅邊度嘅深圳華強北邊度啊？梗係經濟大廈。早前科索達李姑娘小蘋果 call 我高進哥哥有啲新嘅產品喎，好正喎！想喺我 channel 介紹俾我嘅粉絲們朋友們，我嘅為佢哋仲叭叭聲落嚟睇有啲咩性價比超高，幫佢買好嘛？嗱，科索達李姑娘個店鋪點樣嚟咧？睇我身後華強北站 E2 出口嘅2號線同埋7號線嘅扶手自動電梯，一上嚟即係 escalator 啦。嗱，慢慢轉俾大家睇啊，唔係轉到頭暈啊，慢啲慢啲。大家會第一時間會見到現代之窗 A 座嘅。好啦，再轉一轉直行就係啦。另外前面仲有一個出口嘅，到時再同你哋講埋。高進水希望啲朋友們、粉絲們幫我做3樣嘢，好唔好啊？狠狠按個訂閱掣、點讚、留言，就對我交陣最好嘅支持啦！多謝你啊！另外呢，咩時候啊？梗係講贊助時候啦！我未開始呢條片之前，我要鳴謝我嘅廣告贊助商，排名不分先後，有邊幾位啊？有華強北嘅，梗係恒用通訊楊 Sir 楊老闆即 Happy 哥啦，仲有邊個啊？梗係我嘅好兄弟嘅青山啦，再加埋我高進代言嘅 S52。華為智能手錶呢隻錶即上天下海 camping 冇得輸，潛水都得啦，all in one贏晒，再加多邊位贊助？梗係大喜佛珠佛法無邊嘅，梗係吉隆吉老趙啦，再加埋我哋今日嘅主角啊！記得我哋今日嘅主角就係科進達李姑娘，亦都有贊助我片頭片尾嘅廣告嘅。嗱，大家睇下身後變咗一個邊個？點樣嚟啊？華強北路地下商業街嘅5號出口都係嗰句 ST 呢打一出嚟。轉右手邊就係我哋今日主角菜價通訊市場嘅經濟大廈，仲有一位贊助係邊位啊？梗係深圳 Vivo 公司，亦都係贊助我高進同埋我拍檔 B 爺姐嘅所有拍攝嘅器材嘅用品嘅。要鳴謝埋深圳 Vivo 公司。好啦，你而家唔使偷偷看偷偷望啦，冇晒膠鏈啦，直腮過去揾我哋嘅韓國女團。哇，小蘋果啊！見到小蘋果啦。好，你好啊，小蘋果。交個藍牙咪俾你先，嗱，你夾一夾佢嚇，我影個店鋪 number 俾大家睇下嚇。好啦，大家睇一睇，3個 A， 科信達。好啦，最緊要影俾大家睇係咩？大家睇下，本店所有產品港幣、人民幣1對1消費，仲有所有粉絲們可以有批發價、買貴退差價，仲有本店所有產品嘅話，仲開埋發票添。好啦，踩入去睇下小蘋果，小蘋果。你好忙喎！係啊，高進哥哥。你好。今日好忙啊！係見到啊。咁好啊。係咪啱好啊？你早啲嚟都冇得。我一早嚟咗同其他商戶拍視頻，我都見到你哋鋪頭插針都插唔入啊！係啊，好多人啊，所以就係多謝嗰啲朋友仔啦，又多謝高進哥哥啦，同我拍攝咗我啲朋友仔啦，好中意我哋嘅片啦。最緊要係咩？人哋中意睇你嘅小蘋果，同埋你啲產品即係性價比高，仲有買貴退差價，開埋發票，再加埋個承諾係咩啊？仲有唔使買嘢都仲有禮品送啊！係啊，但係我啲朋友仔真係好支持啊！交朋友、新朋友都係，我要同啲朋友仔講聲，真係好多謝你哋支持我哋。多謝你啊！咁咧，聖誕咧已經係聖誕好快到啦，係啦，即將來臨啦。係啊，而家咧係有時間過嚟，我哋咧係平安夜係有送蘋果，係有送嗰個送蘋果啊！係啊，聖誕杯啊，你知唔知？高進哥哥，你都記得過嚟喎。OK 得嘅，我一定過嚟啊！有蘋果食，一日一蘋果，醫生遠離我啊嘛，係咪先？好啦，嗱，第一位佳麗出場係邊位啊？小蘋果。今日咧。朋友們分享都係聖誕扮靚嘅。點樣扮靚法啦？你又攞你自己部手機出嚟啊？係啦，呢個咧係自拍神器。哦，自拍神器。係好靚，好薄。以前咧係冇咁薄㗎。咦？睇下先。呢個哇，真係薄，喂，黏咗好多喎，薄咗好多喎。呢個自拍神器係咪啊？好，我擺低先，好，我影俾大家睇下先。本身咧係有兩個盤，係，但係咧佢就係有2個包裝，係，好啊，有4個顏色，係，哇，小蘋果我見到喎，有4隻顏色喎，係啊，有4個顏色，好靚喎啲顏色，又薄係咪啊？係啊，就係咧，佢呢個咧好靚嘅，佢個拍相咧都係要自拍自美嘅人嚟嘅，咁正㗎，效果非常靚。
哇！小蘋果好清喎，部機影得真係。係啊，佢係自拍咗，好靚。係。係啊，本身咧拍出嚟個效果非常好。係。睇一下。係啊，而家撈緊咧，頭先我見到好清㗎。嗱前面有哇得喎，嗱即刻影咗啦。係咯，咁又同朋友仔解釋下啦，呢個咧係個自拍神器。係。佢個功能好多㗎，就係拍片啦，美人啦，仲有好多好多功能㗎啦。而家咧冇時間講出嚟咁多。朋友們咧，如果係中意呢個嘅咧，咁 mini 㗎。好 mini 喎，又薄，係咪先？送人又得啦，係。用又得啦，朋友們咧去嗱嗱先。喂，咁呢個要幾錢啊？如果過嚟試。係啊，佢有4個顏色㗎噃。嗱 ，OK 好啊，嗱大家睇下。啱先咧講過㗎啦，包裝啊係咁好靚嘅包裝。係啦，嗱包裝就係咁樣㗎啦。係啊，兩個包裝嚟嘅。係。顏色唔同，包裝又唔同。哇，4隻顏色都好靚喎，小蘋果。咁咧呢個係適合我啲朋友仔咧，聖誕送朋友啦。係啊，自用又得，送禮又得。咁就好靚嘅呢個。我覺得咧，自拍神器咧，自拍個呢個之前咧都係個咁大嘅，之前好似大啲嘅喎，嗱，小蘋果攞咗俾我哋睇啦，係啦，之前係比較大啲嘅。係啊，同埋咁大嘅，呢個而家就咁細。梗係用 mini 啦，小蘋果係咪先？呢個咧而家係特別我啲女士啊，好中意自拍噶嘛。係啊。擺翻喺個包咗好似個化妝袋。冇錯啦。係啊，一摸上嚟就可以拍㗎啦。係一磁吸就拍得㗎啦，係咪啊？係啊。佢嗰個街嘅市場係幾錢啊？市場價。出邊買緊係218都有，188都有，都係人民幣嘅。係。但係小蘋果喺聖誕活動價係168港幣。哇！168就帶走佢啦，哇！性價比超高喎！包裝係咁嘅。嗱，包裝係咁噶，仲爸爸聲過嚟揾下小蘋果，係咪幾靚？係啊，朋友們咧，如果睇到我哋嘅視頻咧，買唔買都可以過嚟試下，你食中意㗎，又平又靚又平靚正係咪啊？好啊！係啊，仲有禮品送噃！哇，咁正啊，仲有禮品送添啊！係啊，因為聖誕一定要送禮品。係。好。哇！小蘋果你又揸住咁靚嘅投影器啊！係啊，佢呢個投影機咧係我哋最新款㗎，好靚嘅。係啊，呢個都係做出口嘅。都係出口㗎，係咪啊？呢個 logo 咧都係我哋。做投影儀一直以嚟，以前嘅賣得好好啊！帶埋容器㗎，一天到最少買幾百個嗰個大款。但係咧呢個係升級咗㗎，佢個芯片咧內存都大咗。係。加上咧，因為跟住朋友們嘅中意佢有唱 K 啦、K 歌啦，同埋睇遊戲啦，仲有音箱啦。之前係一定要嚟埋買嘅，但係我而家就唔使3合1嘅。3合1喎，係咪啊？可唔可以俾我哋睇下個盒子係點樣啊？好啦，唔緊要，慢慢嚟嚇。呢個咧係咁嘅，3合1嘅係有遊戲一對啦。係。仲有2個麥啦。係。仲有呢個係佢嘅流明係600流明嘅，佢個名型號叫 H 係 CS 350P 係啦。係。仲有佢個108P 啦，係啦，高清度嚟嘅。仲有咧，佢嘅入邊咧係佢個流明最少都係4000幾，但係最多我哋即試過係600。嗱，600流明嘅咋，有碗話碗，有碟話碟啊，係咪啊？都好高清啊，同埋有3D 啊效果。係啦。係啊，嗱，好多功能㗎呢度。哇！你睇下，係嘛？等下先，我哋會展示出嚟俾朋友們睇嘅。仲有語音遙控啫噃，仲有個 remote control，仲有語音遙控咁犀利啊！但係呢兩個就係打機，係啦，遊戲機啊，係啦。咁就交俾阿小陳過嚟展示嗰個視頻啊。好啊，得，等個細佬展示下好唔好啊？好啊，我給大家介紹下我們這款最新的投影儀。係。然後它這款投影儀呢是4合1，可以。4合1，唱歌啊，打遊戲啊，哇咁正㗎！投影啊，4合1功能。哇！而家投影儀有咁多功能嘅細佬。對，而且它現在有個介紹視頻，我給大家看一下。好啊，好啊。哇！啲音響效果好犀利喎。
Zoku new HD projector HDS 350 Plus launched. Max projection size 150 inches. 2.4 GHz and 5 GHz. 6G wireless screen mirroring supported for Windows, lost Android systems. Auto keystone correction, electronic focus. With the Bluetooth voice remote control. Open YouTube, please. Support dual microphones for simultaneous karaoke. 3D surround sound. High-quality 16 less speakers can be used as a Bluetooth speaker. Playing 35,000 plus retro games. Suitable many scenarios such as the home, outdoor. 哇，啱晒我露營喎！哇，原來就係咁正啊，細佬！好啊，唔該晒。哇，李姑娘小蘋果頭先嘅細佬展示咗俾我睇，好犀利喎！係啊，呢個好先進㗎，所以功能咧好多㗎。又如果係有朋友做你中意咧投影儀嘅咧，聖誕號買翻去一家人娛樂啊，好幾開心啊！嗬，係又家庭樂，啱啱先嚇，自用又得，送禮又得。係咯，係咧，因為高俊哥哥咧係同我有時候我係白話講得唔好，高俊哥哥就同我解釋，真係多謝你。唔好咁講啊！真係，係啊小蘋果啲粉絲等得好心急喎，究竟要幾錢啊？可唔可以講多次？699攞走去， 699港幣。係，哇，就聖掂晒，誕價錢嘅，好啊！嗯。哇！頭先大家睇到啦，小蘋果介紹啲話天花板級嘅投影儀。好嗱，記得啊 cap 圖啊嚇！阿李姑娘小蘋果一定要 cap 圖啊！佢鋪頭唔係淨係賣咁靚嘅 product 㗎，最主打就係批發啦。大家見下，明星商戶啊，唔係間間商戶都可以攞到呢、個咁靚嘅明星商戶㗎。大家睇下嗱，仲有幾靚嘅機頂盒，全部應有盡有，盡在科信達。大家睇下。球啊、鷹啊、超啊，全部都睇到嘅，係咪啊？仲有投影儀啦，係咪？好啦，仲有呢、個另一邊亦都可以睇到啦，好靚嘅藍牙耳機，應有盡有。仲有咩啊？智能錶啊，幾多智能錶？太多款啦！另外一邊廂有啲朋友們，我無謂影到佢啦。亦都可以睇到。哇，幾靚嘅 product， 係咪小米系列嘅 product？ 仲有女士們嘅面部啊、按摩用品啊、眼部按摩、熱敷、冷敷，應有盡有啊！大家睇唔睇到啊？仲有小米系列嘅walkie talkie 對講機啊，仲有買翻個喺屋企有時自己裝修裝修啲小嘅木工啊，亦都有啲電鑽功能啊，仲有泵氣胎啊，仲有WiFi 小米嘅放大器啊，係咪啊？蘇跑啊，應有盡有，都係嗰句盡在科信達啦，係咪啊？下邊亦都會見到有不嬲都咁好熱賣嘅邊個，梗係機頂盒啦，仲有咩啊？我高進 recommend 你哋用咩啊？哇，小腿大腿按摩器有冷暖功能，亦都有充氣嘅，好舒服嘅。大家睇下係咪啊？仲有國內嘅品牌，係咪啊？大嘅耳機又有，智能錶又有，仲有。3C 充電寶亦都有，小蘋果好窩心啊！大家睇下，已經準備咗好多嘅 demo 機俾你哋，大家慢慢試啊！另一邊廂見到頭先啲投影儀啊、點歌機啊，全部都有科信達，要乜有乜，盡在科信達。哇！兩個福字喎，兩個毛公仔好靚喎！大家睇下頸部按摩器都有，仲有高照 recommend 嘅。不求人啊！依下先係緊要啊，犀利啊！你唔好睇啲機仔細細啊，好夠力㗎，啲力度好猛㗎。大家睇下有牙刷啊，係咪啊？仲有哈佬耳機啊，哈佬系列耳機啊，係咪啊？大家睇下，應有盡有，仲有手機穩定器添。另一邊廂大家亦都會見到咩啊？哇！最熱賣嘅點歌機啊！喺小蘋果鋪頭好多點歌機賣嘅，大家睇下。呢邊廂亦都見到啦，又有 4K 嘅用品，拍攝嘅用品，
哇！仲有嚇爹哋媽咪啊，全部出晒嚟嘅後備機啊，係咪啊？細部又有，中部又有，大部都仲有翻譯機啊！大家睇下，仲有 4K 嘅攝像鏡頭，係咪啊？應有盡有啊！大家睇下，好靚好靚嘅啊！大家睇下啊，移咗位啊，佢哋擺喺門口位喎嚇，仲有 Benny 啊，啲藍牙音箱啊，係咪啊？哇！仲有 walkie-talkie 啊，視像俾小朋友用，大人都用得嘅。剪髮器啊、剃鬚用品啊，全部盡在科信達，再加埋呢啲咩啊？睇下，任君選擇咁多種顏色，係咪啊？骨傳導藍牙耳機，我都算 recommend 推介，即係冇得輸啊！嗱，另一邊廂亦都睇過，頭先影過俾你睇啦。仲有高進皇個團隊而家用緊嘅，第一見我去其他國家做視頻，亦都係用嗰啲網絡對講機啦，係咪？啱啱啊，李姑娘講過啊，呢個手機後邊自拍嘅功能嘅嘢，都係做緊 AI 嘅鬧鐘，好嘛？好啦，條片真係嚟到呢度啦，記得訂閱高進 channel，係唔使錢撳埋隔離攞都撳埋，全部當高進一出片嘅時候，大家會第一時間見到，好嘛？好啦，臨到最尾，我亦都要鳴謝埋邊個最後嘅廣告，梗係科信達李姑娘，亦都有片尾，亦都係佢嘅廣告嘅，好嘛？OK， 好，拜拜。